其實我頭先本身都係諗住問嗰個老齡化嗰方面，但係我個 focus 點咧，其實都想喺頭先提到嗰個公私營協作嗰個比例上面啊。因為我頭先聽完介紹之後咧，始終比較想知道咧，而家頭先講啦，我哋65歲以上長者佔23% 人口啦，咁其實只會加劇啦。大家都明白個數字就係走向嘅問題。咁其中一個舉措其實係會比較依賴公私營合作嗰個安排。咁人手比例嗰度係點咧？即係公私營嘅比例會唔會現階段我哋見得到個 proportion， 譬如話3:7比，咁希望未來10年又可以變6:4比，即係我比較想知道我諗呢個計算緊要嘅，因為始終人口我哋手上面係揸到一個特定嘅數字啦嚇，咁我哋嗰個成條數未來要使到幾多錢？我哋嘅公私營嗰度比例可以點樣去賺？另外 part 我想問咧，其實都係關於整體資源運用嗰度，因為始終我哋係即係公務員事務嗰個情況委員會，我哋想比較知道咧，頭先有提到我哋能源資源嘅一個減省啦。咁其實我想知現階段我哋本身喺醫管局入邊就住能源資源減省嗰邊係咪會有一個年度目標？有個年度目標之後咧，其實佢係你哋醫管局入邊邊一個部門會負責幾耐會去檢視翻去咧？會唔會係 keep 住話我哋譬如話我10年有幾多，希望減到幾多？咁現階段每年點樣去做？另外就係開源嗰度，頭先我講話某一啲嗰啲醫療嘅啲產品嘅創新，其實係即係以前冇點樣諗過咧。其實我覺得比較可惜，我哋本身有即係Hong Kong PC 係嘛，可以同佢哋合作多啲啊。因為始終呢一啲我哋可以設計到嘅生產力促進局嗰度製造翻一啲香港品牌出嚟，其實對香港整體形象提升都好有效嘅。希望我哋就住開源節流同埋未來我頭先講嗰個長者嗰方面，可唔可以講講？唔該。我答一答第一部分嗰個公私營咧，其實如果以今時今日咧，其實醫管局有10項嘅公私營合作計劃嘅。咁但係好似頭先我咁樣講咧，其實佢唔係一個硬性指標話有幾多係做公私營，幾多唔係，而係真係睇翻每一個項目、每一個 service 佢適唔適合做，同埋會唔會有啲其實可能有因為 unintended consequence， 會唔會反而令到啲人走得更加遠？咁就去到帶到其實主席提第二個問題，嗰個失衡啊，人手嘅失衡係有嘅，頗為嚴重添嘅。今日大概個人手比例，即係醫生啊，一半，但係我喺醫管局咧處理90%嘅病人，呢樣嘢亦都係點解帶出另外一個改革？今日可能特別喺翻我哋即係另外 panel 會講多啲啦，就係個收費改革，即係希望一啲有能力嘅可以負擔到嘅病人，其實佢可能去翻個私營系統嗰度去做，或者佢共付喺呢度俾翻多啲，就希望可以令到我哋可持續增高嘅。所以佢嗰個處理個問題本身，佢唔係淨係單靠個 PPP 或者公私營合作，而係成個制度嘅改革咧，希望增加個可持續性。係，至於能源方面咧，其實我哋有目標嘅，我哋響應咗香港政府嘅香港天氣候行動藍圖啦，同埋嗰個環保政策宣言。我哋希望2035年用電咧可以減少15%至20%，去到2050年咧就30%至40%。而我哋其實每季咧每個醫院睇嘅，我哋係有相關我哋嘅公務部嘅同事咧係會睇，係會每年即係每季都要睇個用電量啊。醫院亦都需要交呢啲數字俾我哋。其實好多都電腦化咗㗎啦，咁所以我哋都知道究竟個用電用得多喺邊度。我哋都希望咧有啲新嘅科技咧可以幫我哋自己調校個冷氣，即係譬如嗰個溫度其實已經好低啦，咁你可以自己自動後邊嗰台機開幾多，我哋全部都要做嘅。而我哋每個項目咧可以慳到幾多電，其實我都有數字嘅，咁所以亦都幾嚴謹，因為我哋意會到醫院其實係好用能源嘅地方嚟嘅。係頭先就係講電啦、能源嗰方面啦，其實我諗有啲 fixed cost 啊，即係我哋整體嚟睇醫管局運用有啲，譬如話你嗰啲膠布啊 whatever， 其實好多物體即係頭先有同事有淨睇過話，譬如呢張床啊，嗰個床個 frame 個夠唔夠硬淨，用唔用得耐，或者好短時間又要換啊，即係呢一啲咁樣嘅，我諗整體就唔係淨係睇話配唔配合嗰個叫做環保方面嘅角度加慳電啊，整體呢個 fixed cost 嗰度其實都會唔會有一樣嘢係專門嚟 mon 住而家大概點樣做？我哋其實每季都有個即係每日季都有個財務報告嘅，我哋會知道幾多係 fixed cost。即係幾多係呢一啲擺咗喺錢度，幾多係人手嘅費用，我哋都有睇住嘅。咁不過咁啦，嚟緊咧，我哋都預計個會可能有啲，因為有新醫院開啊，咁所以開院嗰下咧，亦自然呢一步可能高。咁我哋長遠之後應該會低翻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睇呢一個財政嘅。
好，咁我諗即係我頭先講最主要個核心係開源節流啦。咁如果開源節流嗰方面，即係當然我哋有個數字喺度，咁都要諗一諗點樣開源節流，但係都要 keep 翻 quality 啦。好似頭先啦，我哋同事都有講話 quality 都要睇翻，但係希望嗰度都仔細啲去檢視翻。